嗯哼，呢度撞到咁，撞到個攣晒。OK，呢度新嘅，睇下啱唔啱先。嗯，大致一樣啊。嗯，OK，大致一樣。OK，誒，嗱呢部車咧就撞斷咗個打方向嘅太尺嘅呢條咁嘅杆吓，撞斷到咁嘅。咁而家咧就要更換啦，啊！呢度撞到攣晒，你睇呢度上油入邊嘅。OK，呢度咁樣上嚟呢度嘅，撞到攣咗，而家拆咗啦，拆咗而家咧就買咗個新嘅翻嚟，買咗個新嘅翻嚟咧就要換落去，啊，換落去咧咁就嗱呢個係新嘅，呢個係新嘅 ，OK，呢個係舊嘅，撞斷咗啦，好，舊嘅就放埋一邊，咁呢個新嘅咧，啊，就而家要裝落去 ，OK，裝落去唔係咁容易噶喎，呢度係地方淺窄啊，啊，地方淺窄，好，入咗牙先，呢度嘅位置相當窄，又而家係用號稱8K 嘅攝像頭嚟去錄噶吓，OK，咁咧呢個係鋸短咗好做啲，OK，呢度相當難做嘅，嗯，相當難做啊，好啦，點樣上實下佢咧？用個錘敲下佢咪得咯，係咪？OK，用個錘敲下佢，嗯，呢度位置太窄啦，OK，好，上實咗呢頭之後咧，
就要笠隻兔落去啦喎。OK，笠隻兔落去，不過仲可以整實啲㗎吓，因為呢度甩咗咧就麻煩啦。OK，呢度甩咗就麻煩咯。呢度仲可以上實啲，再哼多下嘅啦。OK，咁樣哼哼佢。OK，足夠晒。我驚住哼爛啊，冇得爛嘅，硬過嗰條嘢。OK，嗱呢個就防沙塵嘅套啦，呢個套啊，呢個套，OK，呢個套冇用噶啦，呢個冇用噶啦，整翻順佢，OK，你咪整翻順佢，佢會縮得唔靚啊吓。好，因為呢度撞嘅時候咧就變晒形啦。OK，呢啲一定要好細心整翻佢出嚟，咧，咁佢先至可以伸縮嘅呢度啊。你唔整翻靚佢咧就冇得伸縮。OK，笠入去，笠入去。OK，倒落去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而家係做個羅乸嘅打方向嘅呢條排尺頂杆。OK，咁大概佢而家舊呢條咧啊，嗰啲牙咧大概差唔多啦吓。哎呀，即係到時仲要教阿拉文嘅吓，4輪定位啊。OK，呢就差唔多啦。咁就先上做好先，做完先去做阿拉文。OK，做完先做阿拉文。OK，嗯。
呢條嘢新啊，好實啊！哎呀，OK，然後穿呢條啊，OK，呢度要上翻實佢，穿翻條邊，上到實咧就睇唔到嗰個窿噶啦，OK，爭少少，爭少少，睇到咯，陰公啊！仲爭少少，一定要穿呢條嘢啊，唔係佢會甩出嚟噶吓。而家咁穿落去啦，穿落去之後要打開，好啦，要穿埋呢條邊啦穿埋呢條邊咧，咁咧呢度咧就要呢條邊要屈一屈佢喎，你唔屈佢咧，佢就會睇唔睇到呢條邊啊，呢條邊係防止佢翻鬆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好，咁攞個尖嘴鉗 ，OK，屈一屈佢，將佢上邊嗰條就向上屈，下邊嗰條就向下屈。啲外星人未覆我咁屈咗之後咧，呢度咧就要OK，因為驚佢翻鬆啫。呢條就向上懟，OK，呢條就向下懟，咁佢就唔會翻鬆啦因為佢啲螺絲蹬下蹬下，佢就會翻鬆嘅。講到底係，咁呢條咁嘅大尺推杆右邊嘅推杆呢度到時教阿拉文嘅時候就上晒佢，而家係鬆嘅咁而家輕輕緊一緊佢亦都無妨，係咪？OK，基本完成，更換，撞到攣晒，呢度撞到斷晒。OK。